微軟視窗系統咧，當我安裝嘅時候咧，佢已經預先係設定咗一啲資料夾俾我哋用嘅。咁有啲咩資料夾我哋會好常用嘅咧？咁我哋睇睇啦。咁啊，開咗個檔案總管啦。咁你會睇到啦。咁呢度呢啲咧就係我哋經常會用嘅資料夾啦。咁你會睇到咧有桌面啦、下載啦、文件啦、圖片啦呢啲咁樣嘅。嗱，呢啲咧都係我哋好常用嘅。有啲咩用嘅咧？咁我哋可以將唔同類型嘅檔案啦，咁我哋會擺喺適當嘅位置裏邊。咁一般嚟講咧，就話如果我哋下載一啲檔案嘅時候咧，文件咧，咁我哋就會擺咗喺呢一個位置啦。咁譬如話你有啲 Word、Excel 啦，或者 PDF 嘅檔案啦，咁呢啲咧就會擺咗喺文件嗰度。咁啊圖片啦，咁呢啲就係我哋嗰啲一般嘅圖片啦。你嘅相機影嘅相片啦，咁我哋都可以擺喺呢度嘅。咁啊音樂啦，同埋影片。咁我哋會諗下啦，其實呢度咧，所有嘅檔案位置嘅儲存咧，其實呢度咧只係一個捷徑嚟嘅啫。實際上佢擺咗喺邊一度咧，咁我哋就喺度睇睇咯。咁我哋會睇下 C 啦，使用者。咁由於我只係得一個使用者啦，咁所以咧我就會開翻呢個使用者嘅資料夾啦。咁你會睇到啦，而家咧呢度望到嘅咧就係真正你擺嘅所有檔案嘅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再講一次，係一個捷徑嚟嘅啫。咁如果我哋桌面嘅資料咧，我哋會擺咗呢一個度啊，下載啦，咁啊擺咗呢一度啦。咁相對嚟講咧就係文件啦、圖片啦、影片啦呢啲咁樣嘅嘢。咁我哋再睇一睇本機呢個位置啊。咁我就有兩個硬碟嘅。咁呢個就係 C 啦。咁 C 呢個咧就好重要啦，就係話我哋視窗啟動嘅時候咧就要靠晒佢啦。咁呢個硬碟咧就大概有100G 度啦。咁而家咧仲剩翻有71G。咁而 D 嗰個磁碟機咧，我哋有150G嘅。咁基本上都冇乜點用到噶啦。咁我哋就會係諗啊，如果佢擺喺 C 嗰度，都已經 OK 咯，冇乜問題噶啦。咁但係如果我哋係經常有大量嘅檔案要做儲存嘅話咧，咁尤其是係影片啦，咁我哋影片嘅大小咧都會係比一般文件係多嘅。咁如果你嘅 C 你不停咁樣將啲資料擺落去嘅時候咧，佢就會個空間越嚟越少噶啦，咁會導致我哋唔夠用。咁如果當你個空間係少到某個數量嘅時候咧，咁一般都係5% 剩低嘅時候咧，咁微軟視窗咧就會睇你啦。你個硬碟機就嚟滿啦，你需要做一個整理。咁所以嚟講咧，如果你係經常有大量嘅檔案要儲存嘅話咧，咁我哋建議咧就話你擺落一個磁碟機裏邊，咁如果嗰個硬碟咧個容量較為大啲嘅。咁點樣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咧？咁我哋只係需要將我哋呢啲資料夾，咁就由 C，我哋會擺落一個大啲嘅硬碟裏邊，咁我會擺落個 D 啦。咁我哋會試一試點樣做。點解要咁樣做咧？咁遲啲我哋會解釋一下啦。基本上都有唔同嘅原因嘅。咁未開始之前咧，咁我哋會先準備一下，就話我哋嗰個資料夾嗰啲名稱啦。咁喺呢度咧，我會預先係準備咗一啲係資料夾嘅名稱。咁呢啲資料夾嘅名稱咧，咁我哋盡量都會係咩咧？同我哋而家用緊嘅呢啲係一樣嘅。咁方便我哋係愛嚟做分別嘅啫。咁個做法咧就係話，譬如話，我要喺 D 嗰度，我要將而家呢啲資料夾，我會搬落去 D 呢一個位置。咁首先咧，我哋會做一個主要嘅資料夾先。咁喺度咧，我會做一個啦。咁
咁咩名唔緊要嘅，最緊要就話你要係記住你個資料夾嘅名稱。咁喺裏邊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逐個做啦。咁首先咧就做桌面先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下載啦。咁再落嚟文件，好啊，再落嚟就係音樂啦。圖片啦，最後咧就係影片啦。好啊，做完之後咧，咁呢個檔案名稱嗰個文本咧，我哋唔再需要啦。咁我哋會刪咗佢。好啊，咁刪咗佢之後咧，咁我哋就會開始準備做嘢喎。咁我開多一個檔案總管啦。咁首先將呢個檔案總管就移去一邊啦。咁呢度咧就咗一邊。好啦，咁我就睇 D 啦。嗱，咁 D 裏邊咧，咁我哋有一個主要嘅資料夾啦。咁裏邊咧就會係有我哋想將而家呢一度呢啲咁樣嘅檔案位置搬過嚟啦。咁我哋會相對咧就導翻所有嘅名稱嘅。好啦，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我哋睇咯喎。嗱，咁首先嚟講咧，我哋會桌面啦。咁我哋會指住桌面，咁撳滑鼠右手，然後揀內容。嗱，咁我哋揀咗內容之後咧，咁你會睇到咧第4個位置，即係呢個啦。咁呢度咧就話咗俾我哋聽啦。而家究竟我哋嘅資料夾係喺正確嘅位置喺邊一度？咁就喺 C 啦。我哋嗰個使用者啦，admin 呢個名稱裏邊嘅一個資料夾。咁呢個嚟講咧，實際上咧就應該喺邊度咧？就喺呢度啦。桌面。好啦，咁嚟到呢個時候咧，我哋首先做第一個咯喎。咁我哋撳移動。嗱，咁當你撳移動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問你啦，你想擺喺邊？嗱，咁你就要走翻去 D 啦，走翻去個主要嘅資料夾裏邊，然後撳一撳桌面呢個位置啦。嗱，咁我就會話咗俾我個電腦聽，我想將桌面個資料夾咧就搬去呢一度。咁完成咗呢個動作之後咧，咁我哋就撳選擇資料夾啦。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我哋撳套用。如果你撳套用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問你啦，你係咪需要將所有嘅資料從現有嘅位置搬去你新嘅位置嗰度？咁你揀是，咁就得啦。咁完成咗呢個動作之後咧，我哋就撳確定。好啦，完成咗確定之後咧，咁我哋睇睇桌面咯喎。咁桌面嗰度咧，你會發覺咧，原本我哋有2個係捷徑做咗落去嘅，咁呢個2個捷徑咧就會自動抄咗過嚟呢一度啦。咁原本呢個位置咧，你發覺仍然有嘅喎，但係如果我哋再睇一下佢嘅實際位置咧，其實佢就會擺咗呢一個位置啦。咁即係而家我哋呢度望到嘅呢一個。好啦，咁跟住我哋做下一個啦。下載，指住佢，撳一撳滑鼠嘅右手，撳內容，同樣都係位置。然後我哋揀移動。咁揀完移動之後咧，咁我哋就會係走翻去 D 啦。我哋個下載個資料夾。咁我哋選擇咗呢一個位置之後咧，咁我哋就會係最後撳呢一個啦，選擇資料夾。咁然後撳套用。當你撳套用嘅時候咧，咁佢亦都會好似頭先咁問你啦。你舊有資料夾有檔案嘅喎，你係咪會將佢抄落去新嘅位置咧？咁你答是就得啦。
咁啊最後就確定。好啊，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我哋再做啦，文件、內容、位置、移動。咁我哋只係需要揀翻文件嗰個資料夾，然後選擇，咁跟住套用。咁呢度我哋會答是啦。嗱，你記得要答是。如果你唔答是嘅話咧，咁嗰啲資料咧就唔會抄過去新嘅位置噶啦。再落嚟圖片，位置移動。咁我哋揀翻 D 啦。咁啊圖片。咁完成咗動作，咁啊選擇，然後套用，跟住撳是，確定。咁啊再落嚟咧，音樂啦同埋影片咧，我哋都會做相同嘅動作嘅。咁最緊要就係咩咧？你要揀翻係正確嘅資料夾，咁就得啦。咁啊，最後一個就係影片啦，移動啦，跟住就揀翻影片嘅資料夾啦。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咧，就選擇，跟住套用，是，然後確定啦。嗱，你完成咗所有動作之後咧，咁基本上咧，呢度你望到嘅嗰個名稱嘅捷徑咧，實際上佢指住嘅方向咧，就唔係指住我哋使用者咧 admin 呢一度啦。嗱，咁你發覺咧，當我將個資料夾移動咗之後咧，咁呢一度裏邊咧就冇晒呢一啲捷徑所顯示出嚟嘅位置噶咯。因為點解咧？你已經將佢由 admin 呢個資料夾裏邊咧，就搬咗去呢一度啦。嗱，咁我哋睇翻個 D 啦。咁你會睇到咧，下載啦。咁我之前下載嘅嘢咧，就會擺翻喺呢度啦。咁佢會自動幫我搬過去嘅文件啦、音樂啦、桌面啦、圖片啦、影片啦。咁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完成咗係將我哋常用嘅資料夾呢一度嗰個位置儲存咧，就會由 C 移咗落去個 D 嗰度啦。